Hello， 早晨，好耐冇同大家拍一個 weekly vlog 啦。豬仔咧今個星期 term break 啦，咁係由今日開始一路放差唔多10日左右嘅學校假期，加上咧今日係包子嘅 interview 日子啊。其實我哋揀 PN 咧嘅方法得一個啫，就係近屋企。呢一間咧就真係步行距離已經會去到。演完再 update 大家。寶姐，今日嚟睇下着住啲咩衫去 interview。靚靚，咦，真係大個咗好多啦！我哋出門口咯喎，行咯喎。Let's go！ 今日係轉涼嘅第一日啊，所以好舒服啊。煙完啦，比想象中係好啲。出到去係勁驚陌生人啦，爬山步需要長啲時間 warm up 啦，所以呢啲我全部都預咗嘅。咁但係最後咧，其實佢係冇喊嘅，不過可能有一啲 instruction 要去做嘅時候，佢就唔願意做。一開頭咧，同啲爸爸媽媽一齊玩遊戲啦，啲老師咧就會行埋去同啲小朋友傾下偈啊，或者同啲爸爸媽媽傾下偈，問下佢點解會揀呢間學校啦，你大概想用一個咩教學模式去俾小朋友去讀書，小朋友嘅性格喺屋企會做啲咩？呢一 part 咧，包子其實都 OK， 佢同其他小朋友係有互動。下一 part 就係 circle time 啦，咁好多 playgroup 都會有嘅，咁就一齊唱下歌啊，然後俾少少指令啊，叫啲小朋友主動出去拎啲嘢，跳下舞咁樣嘅。豬仔之前係疫情期間啦，所以無論係 PN 定係 K1 咧，其實我都係 send 片去 interview， 好簡單，但係又係我第一次真係出去體驗嘅一個幼稚園嘅面試啊！我哋諗住帶包子去商場一陣，跟住夜晚飯之前翻嚟啊。家姐佢都話佢攰咧，咁佢會喺屋企畫畫。佢自己撳咗個綠點掣喎。係啊。佢頭先撳咗呢個紅色掣。咁咩？哇！又喺度做呢啲古怪嘢。你睇下嗱，呢個就係真實嘅佢啦。而家 warm up 咗啦。好。阿中阿陳文，哇！佢喺度跟翻啲 beat 喎。包姐，包姐去邊啊？揀一份禮物啦！你今日買。琴日朝頭早咧帶完包子去 interview， 下晝再出去尖沙咀咧，都 feel 到有一陣秋意。我哋屋企咧都係食 body lotion 嘅狂魔嚟嘅，因為咧豬仔包子佢哋小朋友呢一轉天氣就會好容易覺得好痕啊，跟住其實阿波都係濕疹底嚟嘅。早排去完英國，明顯都比香港乾好多，然後又搭完長途機，成身啲皮膚咧都變得唔係好穩定。沖完涼之後搽普通嘅 body lotion 咧，撳下電話，瞓覺之前咧已經會覺得好痕啦，又想重新再搽過。有陣時瞓到半夜咧，都會有一種想拗痕嘅感覺。除咗塊面要轉季咧，身體嘅護膚品咧喺而家呢啲乾燥嘅天氣底下咧，大家都係時候要轉翻啲滋潤啲嘅保養品。Aveeno 呢個牌子咧，相信大家都一定聽過㗎啦，主打係天然滋潤，仲有嬰幼兒系列。以前拍 BB 用品片啦，或者豬仔細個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有用佢哋啲產品。最近咧就係用佢哋呢一款黃牌嘅 Skin Relief Moisturizing Lotion， 係米黃色嘅，其實咧係天然嘅燕麥顏色，有3重嘅燕麥成分，仲有乳木果嘅萃取，成分非常之天然。搽上去之後咧就好容易推開 ，feel 到本身好乾好痕嘅皮膚咧，真係會有舒緩到痕癢嘅問題。仲有益生元嘅燕麥，有效幫助翻肌膚，促進好菌嘅生長，同埋強化皮膚嘅屏障。夜晚瞓覺搽完之後咧，有時第二朝起身咧摸翻自己啲皮膚咧，都仲覺得係滋潤嘅，唔會有乾燥痕癢嘅感覺。泛紅嘅情況咧都改善咗好多。去旅行咧就真係淨係求其搽翻酒店嘅 body lotion 啦，冇特別保養翻身體嘅皮膚。翻到嚟之後咧就用埋呢一款 Aveeno 嘅 Skin Relief Body Wash， 係針對敏感肌嘅沐浴露嚟嘅，可以舒緩翻敏感嘅皮膚，泡泡溫和洗淨翻皮膚嘅同時咧，
咧，亦都可以做到好保濕嘅效果。頭先講嘅嗰兩款產品咧，都係比較適合乾性敏感嘅皮膚啦。但係如果咧你都係中意質地比較輕薄啲，可以用翻佢哋呢一款 Daily Moisturizing Lotion。同樣咧，佢都係會有天然嘅燕麥，搽上去感覺咧係更加清爽，容易吸收，比較適合一啲日常保養，幫皮膚補充翻水分啦。皮膚夠保濕咧，自然就可以長期都保持嗰種水潤嘅光澤感。優惠時間又嚟啦！而家11月17至到30號買全線佢哋嘅成人同埋嬰兒系列嘅產品，第2件半價。想入手一啲滋潤嘅身體護理產品咧，快啲趁呢個優惠去入貨啦！仲有一樣嘢想提提大家，認住產品正面呢一個原裝行貨嘅 logo，正貨產品嘅好處咧就可以避免儲存同埋運送期間咧影響咗佢嘅質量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快啲去睇下啦！今日去一間屋企啊，而家佢喺度認真咁樣度緊稿，跟住咧我哋今日其實係拍一個 IG reel 啦，係嗰啲聖誕節嘅頭髮造型啦。呢一刻就係完全未夾，11月都未到，佢棵聖誕樹已經出動咗。今年你拍唔拍 Formus 啊？今年好似冇乜嘢做喎，但係今年有。扭翻向我，你而家太斜啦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。好靚㗎你個頭而家。我就係想講咯，好值得開機啊！我髮根係貼個膠紙啊，總之。謝謝你啊！我哋真係由天光拍到天黑，拍咗成4-5個鐘已經拍完啦。大家記得去睇嗰條 view 啊！佢咧就去咗幾次旅行，幫我買咗幾樣嘢。咁如果大家有呢個胃部消化問題咧，都極度建議。太平胃散啲 friend 嚟。但係佢嘅成分係好啲，因為我中醫話呢個係唔傷嘅，因為中藥成分嘅。日本大支裝。我都買咗。我買嘅時候問佢係咪真係好用到哭，同埋因為我買嗰陣咧，嗰個女仔指住我啲假眼睫毛，係啦，呢個就係係啦，真係得幾乾淨。不妨嘅代購啦，韓國賣帽好出名嗰個 EMIS 嘅呢個袋，平平地，平時用下都幾好。呢個幾好，因為始終佢係呢一隻奶白色咧，同埋佢係嗰啲任刮唔嬲嗰啲布。係啊，應該好易襯。我都買咗呢個。Bye。今日係豬仔期待已久去迪士尼揾 Elsa 嘅日子，夜晚5點半至到7點半，先係 Elsa 嘅樂園嗰部分，同啲同學仔一齊玩住先，跟住到 Elsa 嘅時段咧，我哋先再移動過去 Elsa 嗰個主題嗰邊嘅。差唔多5點，我哋出發去 Elsa 啦。而家玩第一個遊戲咧，因為而家未正式開放咧，成個環境咧都係完全冇人嘅，行入去，好似小小世界咁喎。哇，真係好靚啊！你哋去緊愛莎嘅冰雪皇宮。Anna saved her sister with an unselfish act of true love. The force of frozen. 我仲中意攬住人㗎。好勁喎，希利，你竟然玩得過山車啊！哦，唔知佢驚唔驚咧？好緊張，你好緊張，勁唔驚？哇，咁樣喎，前面。
今日我哋出嚟食 lunch 拍拖。我之前同小 B 食過鐵板燒，同我姑姐食過omakase啦，好似同阿波都食過，同阿曉食過港攀。下個星期咧都約咗 Heyman 嚟呢度食 omakase 嘅 lunch 生日飯。今日就係食佢哋新出嘅 sukiyaki 啦，所以佢哋係請咗個日本師傅過嚟做嘅。咁係一個 lunch 嘅 set， 晏少少食埋嘢之後就會去觀塘做瑜伽。之前咧豬仔決定我哋一天嘅時候揀咗向 Fendi 嘅耳環俾大家嘅，今日就約咗個觀眾轉頭喺尖沙咀交收啦，所以我都好緊張。超香喎，跟住啱啱好少少份量嘅扒。落咗砂糖整個係關西風咧，佢都係偏甜嘅。牛係好好食，佢係好酥，佢有分唔同個位嘛，肉眼、西冷、牛肩。咁我覺得咧個 shoulder 位真係最好食，佢最濃肉味啦，同埋咧我自己中意佢冇咁肥。最尾呢一個和牛滑蛋飯已經好飽啦，但係個賣相真係超靚，好好食喎！真係呢個 lunch 嘅價錢都係真係正。如果大家冇去日本，然後想喺香港食 sukiyaki 咧，佢呢一個師傅係專門整 sukiyaki 嘅。中意啊，因為豬仔揀嘢好有品味啊，佢真係好識得揀。好 sweet 啊！啱個觀眾，佢仲買咗 Halloween 嘅禮物俾豬仔啊！但係佢最中意嘅朱古力同埋 macaron 咯，佢一定好開心啊！如果你睇到呢條片嘅，我再次多謝你，同埋希望你中意我哋送俾你份禮物。超級耐冇嚟上瑜伽啦，之前又係 keep 住病，買咗生日禮物俾我嘅瑜伽老師啦，仲有英國帶翻嚟嘅手信。呢個豬仔好中意食嘅，好好食㗎，多謝豬仔。係我呢個，唔係係生日禮物。我哋去同學仔生日會啊！大家嘅童年夢想，生日快樂！今日呢個 vlog 咧，如無意外應該係呢個 weekly vlog 嘅最後一日。最尾呢兩日 term break 啦，琴日其實我哋有去到朋友屋企嘅 Halloween party。今日就係同翻佢平時成日出去嗰班同學仔一齊去澳門。之前咧嗰兩次我都冇 vlog，有影過一個 IG reel 嘅好短嘅。其實今日都唔會影太多，咁我哋而家就準備揸車出發啦。間咧頭先除咗呢一邊豬仔去緊廁所嗰個位之外呢，咁呢個係個廳啦。咁我最中意佢哋呢間酒店呢，係佢出面呢個 space 咧，其實都好好。跟住呢，入到去有道門嘅，先係間房。上次嗰間都係咁，但係上次嗰間好似真係大啲。出面個景觀呢，我覺得都係上次好啲嘅。跟住呢，就係呢一個洗手間嘅位置，佢哋洗手間係好大嘅都，我都覺得係上次個洗手間大多少少。同埋上次個浴缸好似就係差唔多 size，
總之我覺得如果以3000蚊嘅套房嚟計，今次個房型好似冇咁好嘅，但係我覺得都好抵㗎啦。啤啤好 Q 啊！佢哋今日呢套姊妹裝，哇！啤啤係咪啤啤啊你？最後佢哋都係落去玩一陣水，因為而家冇落雨啦。嚇！笑咩啊 ？Teddy bear 啊！呢個 executive suite 咧就仲會有個 lounge 可以有得食 tea 嘅，咁就係而家2點半左右啦。咁其實我今日帶咗 iPad 過嚟諗住剪片嘅，所以咧佢哋而家去天河玩咧，我就有少少 me time 剪下片。佢哋嘅 tea set 啊，好簡單，跟住嗌一杯 latte。啊，早時翻嚟啦！趁佢哋未上翻嚟咧，上定嚟先幫我哋 set up 晒啲嘢。呢個 BB 床頭先送咗上嚟啦，同埋咧想俾你望下佢啲親子設施真係幾好喎。啱啱仲攞咗呢個小朋友嘅 bathrobe 啦，同埋仲有小朋友拖鞋。跟住咧，如果你冇帶啲 amenities 嘅嘢咧，你又冇話指定用開咩牌子咧，佢呢度都有㗎。呢個上次見到又係勁 Q 咯，有巴巴啪啪嘅牙刷啊！Teddy bear， 你做乜打人哋個頭？送包子俾 Carrot， 送 Carrot 水包子啊！